鬥爭啊嘛，有冇本事建設係咪？尤其而家個負資產危機咁大，40,007,841宗啦嚇，03年沙士之後22年新高啊！嗱，你睇翻個數，唔係其實嗱，我哋知道啊，嗱4萬宗好多係近年裏邊最多，但係如果你講沙士嚟講咧，沙士最多嘅時候。好似係咪有10萬啊？我記得係10萬。如果你 set 嗰個數字係10,005,5,600咯，10,005,600啊嘛。嗱，如果咧大家仲記得我哋琴日講匯豐嘅 CEO 啊所警告嘅關稅戰，如果再持續落去148%一直落去嘅話，好似200幾嘅其實係。咁你就唔使搞。245，咁匯豐個 CEO 嘅估計同好多嘅經濟分析師嘅估計都一模一樣。你如果去過咗呢個夏天都搞唔掂嘅話咧，咁香港嘅 GDP 咧好大機會咧就重挫10%啦，差唔多9.7到好似啊，9.7%。9.7係啦。9.7% 嘅話咧。咁我諗真係好多，即係你係所有人都要都冇一份，好多唔係所有，好多人都冇一份工啦。有樓嗰啲人有斷工啦。唔係而家已經影響緊，我哋都有朋友即係香港翻嚟都同我哋講話，好多19年支持侵嘅人，而家極度反侵，點解啫？因為關稅戰已經影響咗佢哋份工啊嘛係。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即係哇！你大佬真係4萬幾喎，即係之後仲要陸續有嚟喎咁如果你話即係經濟再咁樣差落去，你希望見頂咋？但係有個萊坊高級董事啊，萊坊即係咩嚟嘅？萊坊係即係呢一個大中華區研究部，即係分析師啦簡單啲嚟講，分析師啦。負資產個案會繼續上升，但係短期內見頂，我真係見唔到咩時候會跌見頂喎。你如果真係好似 Donald Trump 話齋，好快就丟得成嘅話咧，但係就算點樣丟得成都好啦，即係其實冇得丟唔丟得成。我甚至尋日我係講緊就係呢個能源同埋食品市場，大家已經估丟唔成。今日Flash 入邊好多人都已經講緊加拿大嘅嗰個選舉結果，更加令大家覺得好大機會同其他國家都未必丟得成。咁點算啊？係嘛？如果你話經濟長遠嚟講，真係好似匯豐所預計重挫9.7% 嘅話咧，咁你而家呢個所謂短期內見頂咧，咁即係其實我覺得得個講字。唔係，琴日啲網友都喺我哋嗰度留言，就喺度講緊有晒心理準備，唔係跌30%，係跌正30%啊嘛係。跌正30%就差唔多啊嘛，你跌30%嘅仲大鑊啦。如果你真係跌30%嘅話，你樓價跌30%嘅話，咁嗰個就一定係超越嗰個沙士啦。係香港回歸以來咧最大鑊啦，就係無論係嗰個經濟增長，以至到負資產嘅數目，係嘛？我而家咪就話咧，東升西降，咩升咩降啊，東升西降啊，屌你而家咪失業率上漲啦，負資產宗數上漲咧，而家咪係。而家係講緊，即係可能只係開始嚟嘅喎。你諗乜22年高峰期跌到而家，都只不過係跌翻去15-16年嘅嗰個位嚟嘅啫喎。即係而家係跌，唔係你問題就係話你而家樓市係完全冇晒希望，冇其他，因為你所要用嘅啲招全部出晒啦。舊年即係你講舊年你講撤辣啦，首先撤辣啦，之後期望減息啦，係嘛？嗱，減息咧，你而家佢唔掉頭升都算好啦。咁但係你再冇減息預期嘅咯，香港已經再冇減息預期嘅咯喎。冇㗎啦，如果你關稅戰落去嘅話係。大把人都喺度估焗住要加息嘅係咪先？如果你經濟唔好，更加大鑊添啦。跌10%，大家都寧願持有現金好啦，係嘛？咁嗰度點算？我哋都你頭先講緊好多係大圍入邊嘅嘢，即係政府可以做嘅，銀行可以做嘅都已經做晒。下 round 咪就係地產商要做嘅嘢咯。咁即係我見唔少嘅嗰啲咁嘅地產 YouTuber 自己都講㗎，喂，香港入邊表面上啲一手樓嗰個尺價好高啊。咁但係你話埋單計數，好多人就真係可以話咩私底下可以劈到啲尺價去到4位數字啊嘛係。私底下劈到4位數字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唔係其實係㗎，同大灣區睇齊㗎。如果係咁講嘅話係，
我記得好似係咪恒生之前做過預測啊？定係邊度？好似唔係陳啟宗自己講啊。唔係我知，即係話大灣區同香港睇齊，即係一碗水端平啊嘛。咁但係我記得好似唔知惠譽定恒生好似做邊個分析師講過咧，就係話其實佢估計香港即係嗰個受壓仲大過大陸啊嘛。因為你始終即係如果你講即係真係講融合嘅話，仲大鑊啦。如果你話大灣區融合啊，係嘛？即係你之後你真係有北區啊嗰啲單位再落成嘅話，長遠去計嘅話，即係你嗰個供應啊，你仲更加大鑊啦。即係香港嘅地產唔再係即係收埋財富嘅好地方啊嘛，講到尾係啊，轉頭唔值錢。而家邊個即係阿湯文亮去邊啦？湯文亮話升15%喎，係嘛？唔係咁人哋講封筆，咁而家啊真係做得幾徹底下嘅。咁啊就你淨係講亞洲樓王，你 suppose 係嘛？點跌都好即係你話都唔呢啲豪宅應該好穩陣啦而家 Man Nicholson 都話即係呢個3億沽係咪大則3億沽即係樓價蒸發咗即係幾多啊？32%喎，大佬啲有錢人都走喎，真係即係你計埋納稅。獵高順山話呢半山嚟嘅喎。同阿周星馳做鄰居喎，可以係咁天比高附近咯。係咯，唔係附近啦，就唔係鄰居即係都跌咗咁多30%喎，真係結業潮更加唔好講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乜大班西餅都玩完啦，好似早排海絲又玩完啊嘛！海絲我以前屋企樓下有餅店嚟㗎，即係由細食到大啊！而家冇埋啊，嘉禾咧更加唔好講。即係啲網友都講就話呢一個海絲餅店大老闆瓜咗之後即係啲僆仔啊，不務正業啊嘛，係啊，全力炒樓啊嘛，又係咁樣啦，即係好似阿波仔嗰啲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施永青咧。施永青即係而家仲講唔講咧？施永青成日話嘅喎，成日俾希望俾個市場嘅喎，係嘛？即係之前又話減息，舊年又講撤辣，又講減息啦，係咪？然之後就講話大灣區啊，嗰啲咩高才通啊呢啲啦。而家全力反侵。而家除咗反侵都冇眼睇咯，已經。我見到佢嘅專欄係有店鋪嘅喺手嘅投資者該怎麼辦啊？點樣怎麼辦啊？你唔好講話有樓嗰啲人點樣辦？冇喎，屌你！真係10邊有9邊都係反侵喎。咪又係阿高天佑所講，以前係一鋪養3代，而家要3代養一鋪。乜日日都去講美國，屌你！即係做乜嘢啊？喂，我哋美國冇格仔啫，佢係點樣啊？我哋格唔喂，我哋講香港仲多過佢喎，係嘛？都幾黐線喎呢條友係。香港真係冇嘢好講噶嘛呢個合理嘅喎又。係咯，完全唔知去咗邊喎！呢條友係阿施永青呢啲係即係冇得搞啊咁OK關稅戰咁咪就係話咯，你放下鬥爭迷思啊！你而家首先你搞掂咗香港經濟先啦，係嘛？即係咁，但係邊個有權鬥爭啊？邊個有權放棄鬥爭專注？